就帶大家煮咩嘢呢？就煮呢個法國年糕啦。大家有冇食過呢？可能中式嘅年糕大家食得多啦，咁但係法式嘅年糕呢，肯定係未食過嘅。咁其實呢，都係同樣係糯米粉為主要嘅關鍵啦。咁係煮呢個法式甜糕，咁係要焗嘅，咁樣西式嘅。咁啊而家 let's go， 咁啊帶大家呢係點樣做呢個非常之好正嘅法式年糕啦。好，咁啊介紹下今日我哋要整呢個法國年糕嘅呢個材料啦。咁咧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睇到嘅呢個最重要嘅糯米粉。做年糕咧話明年糕咧就最重要係呢個糯米粉啦，要1磅嘅，我哋呢個係要1磅嘅糯米粉。咁啊好啦。糯米粉之後咧就糖咧都幾多下㗎喎，要12盎司嘅糖。咁咧我哋咧就唔夠砂糖，咁啊所以加埋少少呢啲咁嘅黃色嘅糖咁樣。總之就係12盎司嘅糖啦，白糖。咁然後咧要蛋，咁咧蛋咧就需要3隻蛋就 OK 㗎啦，咁樣。咁啊呢個蛋。咁啊，然後咧就要牛奶，牛奶咧就要24盎司嘅，咁我哋就買咗支全脂嘅牛奶咁樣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係呢個黃油，黃油咧係要4盎司嘅 butter。咁因為我哋做甜品，咁所以咧係唔係有呢個 salted 嘅呢個 butter， 唔係嘅，係普通嘅 butter 咁樣。咁最後咧就係有個雲呢拿啦。咁啊，雲呢拿係1茶匙嘅，1茶匙嘅雲呢拿油咁樣。咁啊，今日呢個咧就係做呢個法國年糕嘅所有嘅材料啦。好，呢度咧係1包就係1磅嚟嘅。咁而家咧就落呢個糯米粉啦，落晒佢係咪啊？好。好，咁啊落完㗎啦。咁咧，然後咧就放黃糖落去，哇！非常之簡單。咁啊，放完黃糖之後咧，就要放雞蛋3隻，咁就咁成隻放晒落去就得㗎啦。哇！其實啲材料準備又好簡單啦，跟住整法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喎。我哋要24盎司嘅呢個牛奶嘅，咁而家咧就有個稱啦，咁磅，咁而家係幾多盎司啊？而家係12係咪啊？好。24咁13.4就係呢個數學唔係幾好。而家咧就落牛奶啦。咁啊，頭先呢1到4項嘅嘢咧，就加埋一齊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攪拌佢咁樣。好，而家咧就打到開始黃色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攪咗之後咧，咁我哋開始咧攞個發蛋嘅呢個咁嘅器啦，呢個高級器，咁喺度攪拌佢，攪到好似牛奶咁滑咁樣，冇咁多雜質咁樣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攞4盎司嘅呢個黃油啦 ，butter。咁咧，而家咧就放咗個牛油落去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都會建議咧喺個盤底嗰度咧就刮翻啲牛油，唔會黐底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幫佢攪啦，一齊咁樣攪下佢啦，咁樣。又攪下個底啦，又攪下個面啦，仲有好多一粒粒嘅嘢喺度。而家咧要放1茶匙嘅呢個雲呢拿嘅油啦，咁然後咧就攪一攪佢，就倒落嚟啦。攪完之後，係一個 standard 嘅呢個攞係差唔多㗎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預熱佢啦，就係350度，預熱幾耐啊？20分鐘咁咯。咧就捧過去個焗爐裏邊。要幾耐啊焗？
2個鐘，1個鐘。1個鐘，啊好。切好咗個年糕啦，咁啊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先。咁啊，我揀咗一嚿啦。哎呀，你睇下係其實好似年糕咁，但係表面咧就好似 crème brûlée嗰啲金黃色嘅脆片。咁而家啱啱焗好嘅，咁我而家試食。好黏啊，好黏韌。跟住啊，又好香喎，好嗰啲 butter 嗰啲香味，好香。好味喎，好甘香，好香，好食。